Merry Christmas。咦，冇寫嘢㗎？冇㗎，諗住留翻啲位俾你寫你個夢想咯。得唔得㗎？唔知㗎。幫你計下，喺人生有好多個夢想，每一個夢想都有佢嘅特質，但係未必個個都可以實現。不過你要記住，你嘅夢想一定要擺喺你面前，一個一個咁排開。有啲夢想好似好遠咁，但只要你有心，佢自自然然就會出現。有啲夢想好似好近咁，但你冇心，佢就會匿埋喺背面，你一世都睇唔到。又好似有啲夢想，你擺喺心裏邊好耐，以為冇人發覺，但係始終都俾我睇到。呢一個係你今次嘅夢想，到底喺茫茫嘅人海裏邊，能唔能夠實現呢？我幫你嘅計算係可以夢想成真，你即管寫啊！